今日第2日啊，我哋嗱臨去麥當勞食個早餐先。我哋嘅麥記早餐到啦，今日食麥 griddle 啊，仲有呢個咩嚟嘅呢個？早餐最邪惡嘅朱古力批。好啦，開餐啊！食完早餐啊，我哋下一個站啊就係去川端通商店街行下。如果你由博多站出發啊，你就可以乘坐呢個七妹線啊，乘搭一個站啊，大概1分鐘到就會到達折田神社前站啊，跟住再步行1-2分鐘，你就會到達呢個川端通商店街噶啦。第2日呢，我哋又返嚟商店街啊，我哋買返啲茶葉同埋再行下。哇！你睇下，好多零食賣添啊！幾得意呢個朱古力餅乾。日本呢啲超市呢，好多呢啲咁嘅炸物賣喎，仲要好抵喎，即係圍港紙5-6蚊啫喎。好多嘢食啊！哇！日本啲甜品都幾得意喎，得意嘅。唔知咩個？係咯，唔識睇。係好多燉，因為呢啲叫布甸。布甸哇！仲有啲蛋糕。蛋糕啊，有個少女喺度。呢個睇起身好似好好食咁，但係抹茶味喎。呢間鋪頭咧專係賣印㗎。係整印仔啊！哦，整印仔嘅你睇下。整自己名嗰啲咯。嚇幾多印仔買？哇！呢間鋪頭係做燈籠，呢啲古舊嘅商店街先有嘅特色嚟。你睇下。大燈籠啊，好似你平時咧入神社之前嗰啲好大個嗰啲燈籠嚟㗎。幾犀利，真係咩都有呢啲。哇！原來有得體驗嘅喎，學下整燈籠。19,800耶，即係為千幾蚊港幣咯。哇！過癮啊！成條商業街啊，如果由街頭行到去街尾，唔計觀光嘅時間啊，都要需要7分鐘嘅時間啊。如果計埋觀光啊，我估個幾2個鐘頭都搞唔掂啊。其實啊，去到街尾啊，嗰個位置就係一個中洲川端機場線嘅地鐵站啊。過到對面馬路啊，就有一間好特別嘅商場，佢個名就叫做 Hakata Riverine Mall。其實啊，佢都算係一個小型嘅商場啊，雖然係細啊，但係其實裏面都有好多好得意嘅嘢賣喎。裏面仲有一間麵包超人博物館添啊。就喺呢個商場啊，我哋發現咗一間有啲有趣嘅鋪頭喎。呢間鋪頭咧專賣啲咧神壇祭品啊，啲傳統嘢喎。我哋入去睇下先。我哋屋企咧有個咧招財貓啊，嗰啲神壇，我哋諗住就買啲呢啲咧襯翻落個神壇。係啊，但我睇得出係手畫個人手，所以每一隻都唔同。同埋我哋買咗呢個，呢度係全部買呢啲咧神壇上面啲物品喎，幾得意㗎！哇！呢啲仲有啲神獸賣。幾有趣喎！唔係真。呢個商場咧5樓有間麵包超人展覽喎，但係佢咧出邊啲地下啲磚咧會有麵包超人嘅喎，睇下嗰邊都有㗎。我咪企喺前面啊！你睇下地磚有個麵包超人喎，嗰啲石凳咧都係麵包超人嚟㗎，你睇下幾個人？你睇下幾搞笑！之後我哋就返回呢個商店街啊，用咗12分鐘啊，步行咗我哋另一個景點啊，聖福寺啊。呢度唔知咩地方嚟嘅咧，門口寫住可以坐禪喎，睇下先。呢度啊，固然之就係聖福寺啦。聖福寺啊，佢今已經有800幾年歷史，係由一個叫做榮西禪師嘅和尚去建造嘅。呢個禪師啊，真係大有來頭啊！佢喺800幾年前啊，佢渡海遠赴中國嘅宋朝，佢喺中國啊學佛取經啊，之後啊，佢就將中國嘅禪宗同埋中國嘅茶同埋一啲中國嘅文化帶翻去日本本土，就喺呢個地方建立咗聖福寺啊！哇！佢後面有座大雄寶殿啊，應該係佛殿嚟嘅呢度。哇！睇下各位，裏面有佛陀啊！
嗱，記住大家啦，呢度叫做聖福禪寺啊！我哋好似呢度有個佛塔咧，喺個城市嘅中間喎，過去睇下先。好，進入頭先嗰座高塔嘅正門啊！原來啊，我哋而家入咗呢間寺廟啊，就叫東牆寺啊，比頭先嗰間聖福寺啊歷史更悠久啊，有1200多年歷史啊，係由呢個叫賢法大師嘅和尚興建嘅。賢法大師啊，同頭先榮西禪師都一樣啊，都係去過中國㗎。而賢法大師咧就喺中國留學，當其時嘅中國正值唐朝啊，而賢法大師就喺中國將呢個中國嘅真言宗嘅密宗啊，就帶咗翻去日本，然後就建立咗呢座東牆寺啦。而你眼前呢座木佛啊，係全日本最大嘅木佛啊！你唔好以為佢好舊啊，其實佢只係1992年所建造㗎咋。我哋喺佛嘅底下感受下六道輪迴。我哋喺佛嘅底咧開始感受下六道啦。無間地獄啊！この川の渡し地としていました。さて、地獄の最初は閻魔王朝。閻魔大王は地獄の創設者である。死者を裁く裁判。過嚟睇下。你睇完地獄之後咧，喺個地獄之後咧，你將會行一條好黑嘅路，等你去冥想下。你要扶住前面呢條木，慢慢行，感受下嗰種恐懼、迷茫，但係放心，我哋喺佛嘅底裏面嘅而家。嚟，我哋行咗一段路㗎，都好黑㗎，睇完全伸手不見五指嘅而家裏面。嚟，我哋不停喺度好高速咁行緊，都係冇盡頭。嚟，開始見到有光啦。嚟，我哋就會開始見到一幅佛嘅畫。令你有種安心嘅感覺。最後，我哋會睇下一幅佛景，叫你快啲擺脱六道輪迴，信佛啦，跟住就離開啦喺度。頭先啊，我哋喺出邊睇到嗰座佛塔啊，原來就係依座佛塔啊！你睇下，佢好新淨㗎，其實佢都係一個新建嘅佛塔，佢喺2011年起好㗎咋，而佢個名就叫做五重塔。呢度成個區都係啲寺廟嚟喎。接落嚟啊，我哋用咗18分鐘步行去呢個我哋嘅下一個目的地啊，住吉神社啊。我哋到咗住吉神社啦，哦，都幾大喎！呢度個樣都幾靚，去睇下先。哦，嗰度有個古代嘅歷史像啊！估唔到啊，呢座住吉神社已經有1800年嘅歷史啊！但全日本啊，其實有2300間住吉神社嘅，而而家我哋望到嘅住吉神社其實係一切住吉神社嘅起源啊，係全國第一間嘅住吉神社啊！而呢度所供奉嘅係住吉三神啊，同埋天照大神啊，而住吉三神就邊3個神呢？就係底同男神、中同男神同埋表同男神啊！講到呢度啊，不得不提下住吉三神同埋一個天照大神嘅起源啊！喺日本神道教嘅傳說裏面啊，創造神啊伊邪那岐啊，喺有一次進入冥界嘅時候啊，唔小心偷睇咗一啲嘢，佢睇到一啲污糟嘅嘢，呢啲污糟嘢令佢感到震撼啊，佢嚇到即刻逃回人間啊！逃回人間之後，就落咗喺九州嘅住吉神社呢個地方一條河度，佢開始沐浴沖涼洗潔佢自己。首先佢跳入河裏面啊，佢清洗佢下半身啊，就出現咗底同男神啊。跟住啊，佢再清洗自己嘅身體啊，就出現咗中同男神。跟住佢再清洗自己嘅上半身啊，就出現咗表同男神啊。我哋下一個景點係景固神社啊，我哋用咗21分鐘時間步行去呢個景固神社啊。我哋又去到另一個叫景固神社啊，係天神嘅。你睇先，我哋又係買呢個御守。哇！大家睇唔睇到啊？呢隻咧白狐咧，佢係會笑㗎，平時唔會㗎。
景固神社啊都有1800年嘅歷史啊，但係最初嘅景固神社就唔係依度嘅，係後來喬遷過嚟依度嘅啫。原因就喺400年前啊，呢個黑田長政啊為咗修建福岡城啊，所以將原本設喺呢個福崎區嘅神社啊喬遷去呢個下景固村啊，即係而家嘅天神啊。而神社啊最主要係祈求呢個消災解難啊，希望人們啊從痛苦之中解脫出嚟啊，同埋呢個商業繁盛啊。話咁快就行完景固神社啊，跟住我哋仲用1分鐘時間啊行去隔離嘅天神地下街啊。呢度有架地鐵喎，進入咗呢座建築物裏面喎。呢個地鐵站嚟嘅。好啦，我哋而家咧就呢個地方，我哋落去呢個天神地下街行下啦。地下街都幾大。我哋咧就試下呢個好似好好食嘅甜品喎，正嚟睇。哇！試下有冇食先？好香啊！我估唔到係咩喎？係蘋果批嚟㗎。蘋果批嚟嘅。好似好食喎。好似之前好出名嗰個清心蘋果批嗰種味咯，好似。食完呢個蘋果批咧，我哋食呢個冬甩啦。Mista 冬定 Master 冬嚟㗎 ？Master 冬甩。揀咗啦，其實真係好鬼抵食。好得意喎佢係一個地鼠公仔喎，同上年唔一樣㗎。係啊，今年嗰個精靈球升咗上去咯。呢個300幾 yen 啫喎。334。呢個咧就107 yen， 哇！真係抵到爛。係啊。receipt。嚟到天神區啊，對貪玩嘅我哋嚟講，梗係要夾下公仔啦。上啲，再上。上啲啊？差唔多啦。都有好多隻味喎。終於有翻啲渣拿啦。咪咯。100 yen。起碼可以夾到幾隻味喎。我哋屋企咧可以擺嗰啲年糕喎，就嚟新年，好似幾靚。好似好靚咁喎。過去睇下咯。過去買去睇下先。哦，喂，買個翻去咯。咦，唔得喎，買唔到喎，13號先開始賣喎。係喎，但係好靚，我哋入去睇下咯。入喎。喂，有喎，有得買喎。有個普通版喎。好，我哋買呢個啦嘛。我哋可以買翻去擺一擺。睇下咯，幾百 yen 啫嘛，好似見到。望一望睇下幾錢先。哦，依間嘢全部賣啲瓷器嘅，好多人喎，好得意啊！哦，呢度都有啲年糕賣喎。呢間鋪頭咩嚟㗎？係咯，年糕咯。但係你諗下佢唔係棉花嚟嘅喎。唔係麵料係咩嚟㗎？佢摸起身似入邊係發泡膠，跟住出邊係咪啊？好輕喎。好輕咯，好得意咯。喂，我哋就買，我覺得呢個架都幾靚喎，可以拎嚟擺我哋啲招財貓。係咪 display 嚟㗎呢個？唔知喎，睇下有冇。問下佢有冇？喂，好似真係有喎。有啊。一樣個同款嚟喂㗎喎。13 yen 啫喎，喂，抵啊！買一買。13 yen 啫喎，真係抵到爛。喂，買啦！係咪明星嚟嘅咧？呢個好多靚女揾佢影相嘅喎，呢扎男仔。哦，呢度咧又係好多咧啲明星咧未來嘅偶像嚟嘅喎，定係而家現役偶像啦？我真係唔知。但係好多妹妹仔喺度睇緊佢哋。
哦，原來就係呢隊 band 啊！係咯，係啊，行到嚟呢度咧，就開始有啲咧台屋台屋啊！呢度就係啲好多啲台屋鋪頭，台屋鋪頭啲拉麵店啊，喺街邊開出嚟喎，好抵食㗎咋都係。睇下啲價格，哇，抵到爛啊！喺度住真係一流。接住啊，我哋用3分鐘嘅時間啊，步行咗喺呢個福岡市政府前交流廣場啊。哦，呢度行下有個市集喎，入去睇下先。할머니, 먹기 전에 선물로 준대.哦，呢度咧都有好多聖誕樹嗰啲嘢。離開交流廣場啊，我哋就用多11分鐘嘅時間就去到屋台啦。哦，我哋又到咗好多街邊拉麵店嗰度，有好多啲拉麵店喺啲河邊㗎。福岡區啊出現屋台嘅原因係源於2次大戰嘅。戰後啊，因為經濟下滑啊，令到好多日本人要擺小販為生。佢哋啊最主要集中喺天神同埋呢個中州一帶啊，以售賣呢個拉麵啊、關東煮啊、烤雞串啊為主啊。到近代啊，因為衛生同埋年老化嘅問題啊，導致呢個後繼者唔夠啊。而家屋台只係剩翻100多間咋。呢啲屋台啊，因為鋪面細啊，大家環境狹窄啊，導致大家傾偈更加容易啊。老闆同埋人客之間嘅關係更加親密啊，所以令到好多打工仔放工係好中意去度幫襯㗎。我哋咧就好肚餓，嗱臨揾一間餐廳食下先。哦，我哋就叫咗2個拉麵喎，幾有趣㗎都，唔知好冇味咧？喂，你試下有冇味？好，試下個烏龍麵湯仔先。哇！好唔好食啊？呢個湯底啲味好濃郁喎，佢係咩啲湯味係啊。睇下口感如何？可以嗎？一七十分。咧話説而家咧，日本啲71個個嚟到應該都玩過啦。好興咧，將杯生果咧就懟落呢部機度喎，佢就會咧攪爛出嚟，變咗啲沙冰俾你飲。喂，試下。今日揀咗係啊。雜不拉生果，跌下佢先。30啊？揀實啦，OK，睇下會點嘅咯。開始。喂，入咗去喎。哦，攪爛緊啊！搞掂啦！哇！試下有冇飲快啲。而家先，你第一啖先。哇！佢真係搞得好容易。好唔好飲啊？好飲，係超好飲。真係好似生果咧，新鮮喺屋企餅嗰陣味咯。哦。嗯，嗱，我哋頭先食唔飽啊，要喺71買啲炸雞食。佢咧嗱有原味啦，唔
知熱喎，呢個熱味喎，呢個超辣，呢個檸檬味，呢個芝士味。佢咧278 yen 啊，好似係，就會有嘢飲送添喎，喺度揀啲嘢飲。好，我哋買啦。下一集啊，我哋會去山口縣嘅下關市嘅塘戶市場食壽司刺身啊，然後喺附近參觀下名勝古蹟，之後就會喺下關市嘅關門行人隧道啊，穿越780米嘅海底隧道啊，由山口縣啊到達呢個北九州啊，之後啊再去門司港啊欣賞呢個19世紀嘅日西混合嘅紅磚建築，然後再喺門司港買啊，到咗夜晚黑啊，我哋就喺個車站月台啊食呢個立食拉麵啊。最後希望大家 subscribe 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支持下本頻道啊，多謝晒。